掂啲功夫，今晚我請大家去飲酒。哇！咦，三掌櫃今日飲咗門觀茶，你睇佢笑到合唔埋啊！今日心情好啊嘛。咩事心情咁好啊，齊狗？係啊，冇有班咁好嘅手足，有個咁好嘅事頭婆，我有乜理由唔開心啊？喂，爽手啲，爽手啲。即係啦，廣州批米咧，尋日運咗嚟啊，總共3萬擔，我驗過㗎啦。嗯。你又笑乜嘢啊？冇，覺得心涼啫嘛。尋晚咧，我食宵夜嗰陣啊，見到彭亨捉奸啊又，今次係捉過正着，捉奸在床。你點知㗎？我見到阿彭亨啊，揾張棉被咧包住嗰2個人啊，一路咁抬住走啊，最衰見唔到樣啊！如果唔係真係爽啊！好奇，老爺，老闆，四奶奶，四奶奶，你做咩會出嚟鋪頭㗎？哦，我嚟睇下邊埋有冇嚟到啫。我今朝早有啲事揾佢傾，揾極都唔見個人。阿田嫂我話佢成晚都冇翻屋企喎。啲文佢仲未翻鋪頭喎，你有冇問過大姐啊？鳳儀今朝一早去咗正院探娘親啊嘛。老爺，亨爺派咗2個人嚟揾你啊！張老爺，亨爺想請你過府，佢有啲嘢同你傾。咩事揾我咁急啊？阿廣，你同阿敏喺出邊等我啦。係老爺。究竟咩事啊？四媽快啲救我！四媽，四奶奶，救命啊！救我！四奶奶，四媽，偷笑，四奶奶，我冇叫你嚟喎，我叫我個好妹夫嚟啫喎。你有咩同我傾得㗎啦？老爺個身體唔好，唔可以要佢心煩。佢話乜嘢都交俾我話事。四媽，你救我第一次嘅啫。第一次，我連續收咗4封呢告密信，我一行轉背，你2個就即刻鬼混。封信咧有晒年月日，幾時鬼混，喺邊度鬼混，封信寫得清清楚楚。四奶奶，我冇冤枉呢對狗男女嘅。尋晚佢哋就冚住呢張棉胎，俾我捉奸在床嘅。我真係第一次啫，救我！阿俊阿超，係解開佢哋條繩，等四奶奶睇下佢哋嘅醜態。冇解啊！冇解啊！冇解！求下你啊！咁就老老實實話俾我知，究竟幾時開始嘅？講定唔講？冇解！我哋我知咗大約半年。元宵佳節嗰晚我撞到佢，佢嗌我一齊同佢猜燈謎啊嘛。嗱，四奶奶，我冇冤枉呢對狗男女啊！好，你而家諗住公了定私了啊？點樣公了，點樣私了？公了就將鴨呢對肉蟲走去遊街，咁啊3600幾個兄弟，知道呢個好外甥，連自己嘅舅父個女人都通姦，等無錫嘅老百姓都知道我哋德高望重嘅蔣老闆搞出個咁嘅仔。舅父，你唔好帶我遊街咁。好啊，舅父唔好。求下你啊！至於私了就好簡單啫，你就賠翻5萬兩俾我。咁呢件事就係你知我知，同埋呢2條肉蟲知，全世界都冇人知，就算知都冇人夠膽講。私了啊，四媽，私了。你全部放晒嚟啊！
華叔啊，你攞個印章去和興銀行嗰度攞晒我哋嘅15000兩出嚟，我即刻要用，你快啲去。小張，我哋宜興分鋪嗰度唔知仲有幾多現銀咧？你幫我全部攞晒出嚟，我急用嘅。你而家就要去噶啦，盡快喺聽朝之前要翻到嚟嚇。知道，四奶奶。長發叔，我哋唔知仲有幾多街數，你幫我全部收晒翻嚟啊！四奶奶，到底咩事啊？冇事，我遲啲先同你講啊。行啦。哦。四奶奶啊，點解要籌咁多錢啊？究竟發生咩事啫？係咪嗰個彭亨勒索你啊？點會知道彭亨勒索我啊？我見阿俊佢哋嚟揾你話有嘢傾，咁我諗都諗到啦。彭亨佢收到4封告密信，告發必文同海棠姑娘佢通姦啊！係咪你寫㗎？係咪你寫㗎？係啊，係我寫㗎。你同我翻出去。四奶奶啊！你翻出去，我唔想見到你啊！四奶奶，你而家怪我啊？我冇冤枉佢哋嘅喎。你諗下，全無錫冇人知，係得我柴九知，係個天啊，係個天要我懲罰呢對狗男女咋？你係咪仲講啊？四奶奶，你而家真係怪我啊！你就算嬲，你都企喺我嗰邊諗下。嗰個海棠啊，有幾多契家佬關我鬼事咩？嗰個蔣必文啊，同咩人通關關我鬼事咩？我得閒理佢哋咩？但係佢哋衰到啊，冤賴我做奸夫喎，搞到我做咗全無錫最大嘅淫蟲喎，差啲俾彭亨燒到變燒豬啊！唔係得你，我做咗鬼啦！你都差啲俾佢燒死啦！嗰個咁嘅卑鄙小人，四奶奶啊！你同蔣老闆唔好理佢啦，佢冇得救㗎啦！你諗下，佢攤大手板，逼你交出大鎖匙俾佢啊！仲有啊，佢需要扮貓叫啊，開定下門引我入海棠屋企啊，跟住走去同彭亨講話我擒入海棠屋企，爬上佢張床解開佢啲衫啊！佢做初一，我做15咋？巴朗大夫話老爺個病隨時會復發啊！佢隨時會走，隨時會離開我哋㗎。彭亨個賤人勒索你幾多錢啊？你係我哋3掌櫃嚟㗎，我哋慶豐年咩環境你唔知嘅咩？我哋個帳房係空㗎，你都知道我哋淨係爭落廣東米數都成2萬幾兩啦，柴夠！寇少，呢度25000兩，你點下佢？阿俊阿超，壓2條肉從我遊街。咁麻煩你跟我翻慶豐年嘅帳房度，我俾晒所有帳簿你睇啊！我哋米鋪可以調動到嘅錢，我都已經俾晒你㗎啦，真係乜嘢都刮乾刮淨啦！唔使再講，我冇興趣知道你哋米鋪仲有幾多錢。我淨係有興趣知道你究竟幾時籌足5萬兩俾我。寇少，你都唔想你個妹咁快守寡㗎？老爺個病真係隨時會復發㗎。咁我哋慶豐年真係搞到執笠，對你有啲咩好處咧？你個妹會點啊？兄妹都冇得做㗎啦！話晒我哋都係一場親戚，係咪啊？寇少。一場親戚，四奶奶當初減我做運費嗰時，有冇拉掂過我哋一場親戚啊？就算阿嬌你都冇情況噶啦，阿俊阿超，壓佢落去！四媽，阿爹有啲古老，你擺埋佢先啦，再唔係加埋間大屋佢啊！四媽，阿爹見唔到我媽啦，佢救命復發，四媽，你救我啊！四媽，媽啊！四媽，等佢再去籌啦！四媽，救我！四媽。四奶奶，你嚟銀度借錢啦？借唔借到啊？我哋慶豐年過唔過到呢關啊？四奶奶，我同神邊馬紅佢哋咧情同手足㗎，不如咁啊，我同沙大主講，佢哋打後幾個月嘅運費唔好收住，再唔係咧，我問佢借住先啦。佢哋賺咗我哋慶豐年咁多錢，1萬幾千，佢哋唔會托手踭㗎喎。四奶奶，你開句聲啦，而家情況點啫？慶豐年到底有冇事啫？你應唔應付到啫？我知我衰，我做事不顧後果，我唔知會連累你，連累慶豐年㗎。對唔住啊，四奶奶，對唔住啊，四奶奶，四奶奶。
多謝晒我四奶奶，好外甥啊，救命硬啊！好，舅父原諒你，當冇發生過呢件事。多謝舅父。四奶奶，你放心啊，我哋講口齒嘅呢件事，連我妹都唔會知，叫我好妹夫放心嚇。至於你個賤人，我念在你同我有個香火緣，我就留翻條賤命。不過以後要留喺我屋企做下人，晚晚同我洗腳。多謝阿